喺一個特別重要嘅日子咧，我相信能夠出席陳公公嘅呢一個晚宴咧，都一定係所有我哋陳家最重要嘅親人同埋朋友。咁首先啦，我代表下我哋嘅主人家，感謝咁多位朋友，今日咧帶住嘅誠意，帶住呢個溫馨，帶住呢個祝福咧嚟到祝賀我哋陳公公嘅。所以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我哋為所有人嘅團聚，為自己嘅出席，為今日嘅主人家，為我哋陳公公送上一份祝福嘅掌聲，好唔好啊？可唔可以聽一下送俾我哋陳公公嘅尖叫聲啊，朋友？係啦，咁其實咧我都覺得今日咧大家唔需要太冷靜嘅，因為咧今日咧係一個非常之開心嘅日子啊嘛。咁我都開始講下呢個陳公公嘅故事。我個人咧其實知道佢呢個故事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係有啲佢係一個 legend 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由佢嘅故事入邊咧，我先至發覺原來一個人係可以做到咁多嘢嘅。如果在座嘅每一位朋友，你係識得陳公公非常之耐嘅話，你會知道其實佢喺11歲就已經冇咗父親。咁身為大佬嘅佢啦，12歲就出嚟幫手養家。咁佢第一份工咧，其實係喺餅廠嗰度做餅嘅，跟住咧就做過呢個割薯膠嘅呢個工人。再之後咧，仲試過幫人洗衫，又喺點心店嗰度打過工，都試過做羅呢個行業嘅。咁再之後咧，仲有呢個養豬嘅行業，佢都曾經有做過。咁慢慢咧，就由呢個養豬嘅行業發展到佢最高峰同埋最勁嘅時候咧，喺呢個牧場入邊咧，係總共有4500隻豬嘅，係多過呢度嘅人㗎。咁呢4500個隻豬咧，其實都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幸運嘅數字啦。你哋如果想買過多嘅話，可以嚟買下。咁講到呢度咧，可能陳公公自己都以為啦，佢喺呢個行業會繼續咁發揚光大，但係咧就好似做戲咁，你知唔知啊？就係發生咗一場豬瘟，跟住陳公公就由擁有4800隻豬牧場嘅呢個主人咧，就變得一無所有。但係嗰陣時，佢仲有11個子女等緊佢養㗎。但係聽到呢度咧，其實自己都有啲擔心陳公公接落嚟嘅呢個處境。真係好彩，陳公公依然冇放棄到賺錢揾錢嚟養家。咁之後咧，佢就轉行入咗呢個旗槍保險嘅行業，再由旗槍做到安泰，跟住做到 ING， 到而家鼎鼎大名嘅 AIA。有冇 AIA 嘅朋友喺呢度？可唔可以聽下你嘅掌聲同埋歡呼聲？係啦，咁佢哋一路做到退休，甚至喺保險界做到佢要嘅成就，而且仲培養到啲仔仔女女，有3位係喺英國大學畢業，仲有1位係喺美國大學畢業嘅。咁講到呢度啦，其實陳公公最想分享嘅係，佢到80歲，到而家80歲啦。咁一直咧身邊都有2位陳婆婆陪伴喺佢嘅身邊。咁仲有而家一大班仔仔女女、孫仔孫女，所謂係享盡齊人之福同埋天倫之樂。咁掌聲再次送俾我哋陳公公嘅呢個傳奇人生，好嘛？多謝大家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就一齊嚟欣賞一下關於我哋陳公公嘅呢一個傳奇嘅影片。咁請